家姑姑蜜語嘅頻道啦。5月20號咧就係阿伯判刑嘅日子啦。咁早排咧亦都有唔少嘅行家，我哋 YouTuber 做咗阿伯上庭判刑嘅節目，不過我咧就冇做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都係認罪嘅，我覺得都冇乜特別。咁我想留翻出年2月等肥婆河馬上庭受審嗰陣時先至做節目都未遲啊！咁我諗嗰陣時候比而家係仲更加精彩嘅，因為我知道肥婆咧一定唔會認罪。咁到陣時咧一哭二鬧三上吊，唔知點算，可能有好多突發嘅事情發生都未定。不過原來唔係嘅喎，又兩睇啦。咁原來20號嗰日阿伯上庭認罪嗰陣時候咧，都有幾多猛料爆嘅喎。咁我就決定不如做翻個節目啦。係啦，咁到出年肥婆開庭審訊嗰陣時候咧，就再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咁20號嗰陣時候咧，咁阿伯咧就上庭判啦。咁佢6月3號咧先知道佢判幾耐，咁佢認咗罪啦。咁嗱，大家有冇印象？喺舊年嘅5月30號喺呢個屯門嘅青田村青順樓，喺呢一個25樓電梯大堂裏邊，阿伯同阿肥婆喺度互毆，當其時兩個咧都受晒傷。咁大家記唔記得阿肥婆喺醫院張病床嗰陣時候，瞓喺張病床嗰陣時候，記者們問咗阿肥婆一句説話。我唔會原諒佢啊！我對你咁好，仲要睇床唔該，睇床。警方喺星期五嘅朝頭早8點幾。阿何太係關唔關於你哋而家戶籍受傷，關唔關於涉唔涉及第三者㗎？涉唔涉及第三者問題㗎？大家有冇留意到當時肥婆嘅答案係咩咧？係啦。我再轉述一下，我唔想咁八婆。阿肥婆就話：我唔會原諒你㗎，我對你咁好，你咁樣嚟傷害我，我唔會原諒你㗎。大家有冇印象咧？冇啊。阿伯判刑嗰陣時候，各大嘅媒體嗰個標題都寫咗㗎啦。點解阿伯要襲擊何太咧？原因只有一個，佢就話因為我激氣咯，因為佢話何太就我想講係著草，何太咧就要想離婚，想離婚就執包袱就走佬。改嫁，重點係呢樣嘢，想離婚，佢要離婚，執包袱走佬改嫁。我好激氣，所以揾刀吉佢，刺傷佢。係啦，咁阿肥婆，你又講大話啦！你又話冇涉及第三者嘅，咩叫改嫁咧？咁其實呢個第三者改嫁又係邊一位咧？大家心水清嘅朋友又知唔知啊？好啦，當其時我想講法官添。當其時阿伯咧就詳細咁講咗事發嘅經過。嗱，好多行家咧就用咗漫畫形式、畫公仔形式同大家講嘅，不過我咧就冇㗎，因為我嘅才華都未去到高峰，我嘅漫畫同畫畫嘅功能都未係咁好嘅，係啦，所以我就決定咗盡量簡潔地轉述翻當時嘅情形俾大家聽，希望冇甩甩咳咳，希望簡而潔，等你哋知道係啲乜，係極度簡而潔嘅，係啦，從後詩集去讀書咁嗱，咁我就一定唔係肥婆咁樣去讀
俾大家聽㗎啦，唔會悶㗎啦。咁從後詩集啦，咁當時阿何太咧就正準備執包袱咧，就翻去內地咯喎。行到電梯塔，行至電梯大堂，突然遭好斯文。阿可伯從後用摺刀刺傷。嗱，其實咧，阿肥婆傷口咧，據聞咧就係得2cm，都仲要係裂傷。咩叫裂傷咧？咁我諗你有聽你哋觀眾們朋友們有聽其他嘅 YouTuber 嘅轉述咧，都知道裂傷咧就好似 A4 紙界傷咗下咁普通嘅，佢嗰個程度咧係2cm 咁少嘅啫。不過何太咧就講到自己又話咩傷咗個中樞神經，以後咧就係有後遺症，就不斷係咁扭下擰下，我都有啲暈啊，扭下擰下咁樣，覺得我係啲有暈嘅，就係覺得哇好辛苦啊，有後遺症啊，咁你老實講，你使乜喺電視機旁邊嚇喺個 mon 面前扭下擰下，即係個頭，你講都知，你講得出。你講你已經講咗啦，唔使做動作，話俾人知你有幾慘㗎，我覺得係咪先？其實咧就好普通嘅啫，因為我哋都係根據醫療報告嘅問題指出係好輕微嘅啫，就冇阿肥婆講到咁大，就話要包到個頭好似笛子魔童咁樣，人哋2cm 嘅傷就俾阿肥婆包到200cm 嘅繃帶，佢都得㗎啦，已經係。好啦，咁激烈嘅糾纏，咁何太咧一轉身俾阿伯刺傷咗，因為佢覺得咦點解後尾枕可以痛痛地咁嘅咩事咧？原來發覺係阿伯刺傷佢喎，咁啊阿肥婆咧就轉身負傷反抗啦，就捉緊阿伯刺傷揸刀嗰隻手。跟住咧，大家咧就扭打喺地上邊啦。阿肥婆都幾犀利。期間咧，阿何太咧就嘗試攆住阿伯條頸，咁樣。阿伯咧就用呢個真係重點啊！我真係覺得好似睇緊周星馳嘅戲咁樣咯。阿伯咧就企圖咧用手篤嗱插眼插鼻篤住咁樣。阿何太為求自保，一路咬住阿伯嘅手指，一路就嗌救命。其實會唔會流口水啊？我想知。其實我呢個問題我都想諗咗好耐，其實會唔會流口水嘅咧？咁樣。係啦，咁糾纏之不過問題就嚟咯噃。糾纏之間，阿何太叫救命咧，佢個仔咧就喺單位度出嚟咧，就首先就攞走咗阿伯嗰個百折刀先嘅。嗱，咁其實既然佢個仔已經攞走咗阿伯手上嘅百折刀，應該阿伯就冇殺傷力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應該兩母子係咪應該走啊？即刻就離開現場啦，案發現場㗎啦，係咪？但係咧，與此同時，鄰居咧就聽到有好似姓郭位鄰居，佢姓郭嘅，咁咧就一聽到聲就開門就睇下咩事啦，就見到何太嘅肥婆跪咗，即係騎住阿伯，即係乜坐蓮嗰啲咧，就夾住阿伯嗰啲咧，跟住之後攆住佢條頸，隨即咧先叫大廈嘅保安嘅。咁其實點解唔翻入屋打電話報警，要行翻落樓下叫保安呢？哇！肥婆真係犀利喎，佢直頭咧想置阿伯於死地啊！喂，即係鉗住，即係直頭乜坐蓮咁咧，鉗住阿伯住，攆住佢條頸，即係你手上都冇折刀㗎啦，阿伯係咪安全㗎咯？點解你仲要置阿伯於死地咧？所以律政處嗰方面係啱嘅，反告阿何馬咧，企圖傷人嘅，我覺得係。咁其實阿肥婆係有足夠嘅時間離開，阿伯唔會傷得咁重嘅，但係佢就冇，佢反而反擊阿伯喎。咁我覺得呢一點先係重點咯，呢一樣嘢係。咁其實咧，
聞咧，阿伯咧，佢而家咧好 enjoy，佢話個生活仲好過喺老人院嗰陣時候，哇！我都第一次聽啊呢樣嘢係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阿伯咧就轉為控方證人，指證肥婆啦，鼓掌。咁其實我都想去督阿河馬出嚟。咁喺呢段時間，肥婆咧就話嗱有幾個問題嘅4點啦。阿肥婆冇錢請律師，佢法援唔支持佢，冇得請律師，佢又唔可以喺庭上邊申請終止聆訊，係冇可能嘅。佢話自辯，咁自辯都衰硬㗎啦，一定佢唔認罪。咁其實如果佢認罪咧，佢就嗰日20號就同阿伯一齊搞掂咗，咁大家就相安無事。咁啊肥婆又巴之閉，又話死都唔肯認罪，我係無辜嘅。咁冇辦法啦。咁就真係要睇下出年嘅2月，佢喺法庭上邊開審係點嘅情形啦，有幾咁一哭，我都估到佢係一哭二鬧三上吊㗎啦，已經係啦。咁而家咧，咁更加希望阿伯身體健健康康，因為佢係轉為係控方證人啦。咁當然阿伯係同嗰個姓郭嘅鄰居係最關鍵㗎啦。咁阿伯真係要身體健康啦，呢一樣嘢係咁真係要睇到出年2月。先至會知道阿肥婆咧就一定判㗎啦，係律政司告佢，咁佢冇可能話無罪釋放啊！佢又想佢呢啲係太過天方夜譚啦。咁就要大家睇下出年嘅2月，咁我覺得呢樣嘢係精彩啲咯。阿肥婆會點算啊？我覺得一定比而家係非常更加精彩嘅。